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魚絲啊。今日我同大家嚟玩呢個嘅 Skywars 啦。咁大家可能會問，魚絲 Skywars 唔係聽日出咩？由於聽日魚絲有啲事，就出唔到 Skywars，所以係今日出咗先。不過呢，呢條片呢，大家見到嗰陣時呢，應該會係禮拜3嚟嘅，所以都冇差啦。我咪都嘥氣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等緊啦。哇！我覺得呢個 skin 真係好靚，靚係，哇！唉，頂唔順，聽到首歌又想跟住哼，唉！上一集就有觀眾話我，唔係阿魔神喺度話我，你唔好喺度跟住哼啦，會冚過你把人先。好，今次我就唔哼 ，OK， 今次我唔哼啦，唉，煩死人啦，弊啦，真係好想跟住哼。好，咁呢，由於啲生牛肉呢就未煮熟嘅，咁我哋就做一個 crafting table 出嚟，先，跟住我哋就做一個熔爐。咁熔爐嘅素材呢，我就用嚟燒肉啦。咁擠晒石頭燒，唔係擠晒木頭燒。我要攞啲出嚟。sorry， 我又跟住哼，冇計。好，咁我哋整啲 stick 先。好，整到把石劍啦。咁呢，除咗係咯，就等佢乜嘢，跟住我哋先做埋皮。跟住同埋我哋要睇呢度呢一個箱。正，哇！使咩燒？呢度有。跟住呢，我新度呢，我再分解一啲先，因為要留翻俾係咯自己用。一半。好啦，攞咗先。咁好啦，我哋要搭過去對面啦。我見對面都冇人，我哋就率先搭過去對面先啦。果然係冇用 Block Launcher 嘅呢個嘅 Minecraft P 係冇咁 bug 啊！唉，用 Block Launcher bug 到鬼咁，真是的，唉，真係諗起都悲哀。係嗰啲好多 Skywars 嘅 bug， 即係我哋之前見過好多 Skywars 嘅 bug， 應有盡有都可以咁講啦，應有盡有。唉，呢度有呢個個盔甲，跟住我又唔記得咗，我應該過咗嚟先啊嘛。如果呢度有鐵劍，咁我石劍，咁我再嚟嘥氣。好啦，咁係啦，咁樣，跟住我哋要過返去啦。兩人的 PK 戰，好啦，我就將所有島嶼，我今場一定要贏 2P2， 我仲唔贏就真係。點解批得咁緊要？都可以批到翻牆裏邊、牆出邊嘅，真係勁！你好，你做咩卡咗喺度嘅？咁勁！又批啦，捨得將我傳送未呢？又俾人 disqualify。哇！我好憎皮嘅。好啦，咁我決定呢，就教大家入一次呢個 Skywars 嘅 IP 啦。
咁我都發覺咧係好多人問我呢個 Skyward IP 係咩啊？如斯咁樣。咁係咯，我而家就教大家打一次 Skyward 嘅唔知係有我就玩開8號場、1號場、2號場同埋3號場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唔係3號場我未玩過。咁咧呢度 Server Address 嗰度咧，我諗應該會開到10幾號場啦，就打翻 SW。例如我呢個3號場 SW3，跟住就 Pawn 啦 LBSG， 跟住再 Pawn， 跟住 NET， 係啦，就咁樣。唔知入唔入到呢？有時可能爆 server 係會入唔到嘅。入到啦。呢個 SW3 嘅呢個嘅 server 啦。咁呢，我都唔使我，哇！咩事啊？呢個 server 咁恐怖嘅，有人嚟搞破壞係咪啊？咁好啦，我哋打多場就結束今日實況啦。就咁樣，我睇下今場有幾多人先。我哋喺呢度搞，有 VIP 喎 ，Ricky B，Ricky，我仲以為 Ricky 有個同學添。能見度亮度，我校到最高啦。跟住山雲層，但係山雲層好似唔係幾靚喎，係咪啊？開啟雲層啦，跟住水質畫面我開咗啦，圖像品質開埋，好，咁就有啲品質啦。咁其實我都想問一句，點樣唔用 Block Launcher 就可以轉到呢個材質包呢？因為其實我係想要魔神答翻我啦，魔神答呢條片，羅先生可以留言俾我，點樣先可以唔用 Block Launcher 嚟轉材質包？因為我見佢啲片啊，我用 Block Launcher 都轉到材質包，我就唔知點解。咁我哋打埋呢場呢，就結束今集嘅 Skyward 啦。豬肉冇屁用嘅豬肉，錯。其實呢，我以後拍生存呢，我都會用呢個 skin 啦，應該啊。咁用呢個 skin 嗰陣時呢，我就會襯翻嗰個叫做呢個嘅金裝啦，係啦，金裝啦，大家唔使下啦，我一定會襯隻金裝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 skin 呢係襯金裝先會係最靚嘅。係咯，我唔知點解，直覺就是這樣的。唉，發乜癲啊？發乜雞瘟啊？咦？我想擺翻好。哇！錯黐錯得咁緊要嘅你，真係勁嘅啫，佩服喎！搭過主島先，我見主島冇人，優先搭過去主島。留意，冇人。仲未有人要搭過去主島，成班蠢材。但係通常呢，咁樣講過啲人呢，一定會係最早死嗰個咯。我諗我應該唔會最早死，我一定開中間呢個先。垃圾！唉，頂唔順啊！垃圾一大堆，哇！原來啱啱係有 bug 嘅喎 ，sorry 啦，怪錯了，有 bug，唔癲啦！呢啲唔使攞啦，攞嚟把屁咩？石劍俾翻你，我有鐵劍。我有鐵劍，金劍，我淨係攞呢啲啦，我要隨時留意後方有冇人。有人想搭過嚟啦，嗱拎嘢走人啦。好，嚟未？我等緊你啊，可以去死啦你。
請去死啦！請去死啦！我鐵劍嚟嘅喎，你咪唉廢豬，不知所謂，廢到不知所謂，仲想用呢啲嚟擋我？你當我乜水啊？我係魚絲喎，其實都冇咩嘢嘅，魚絲咪魚絲。喂，又 payback， 又要我打一次。啊！掟啲垃圾落街啊！我要，太煩啦！一紮垃圾，落街啦你，落街啦！哇，太多垃圾啦！好，我要過去 P 人啊！咦，人用雪球喎，我又用先。人過緊嚟，偷襲！偷襲！喲！啊！有冇搞錯？我唔忿氣，我要打多場。其實入錯嘢，我討厭 payback， 非常討厭 payback。係咯，10分鐘就可以打多場。而且聽日都唔會出噶啦，我就諗住陣間拍埋就出片噶啦，我就唔會等到聽日咁麻煩。寫得傳送未呢？仲會扣血喎！哎呀！陣間喺準備場都死咗，咁咪好好笑係咪先？喂，唔好咁啦，好唔好啊？陣間喺準備場都死，咁好好笑噶啦！終於冇笑啦！我記得手機版佢會自動補血嘅，係咪啊？大家嗨一嗨先，嗨！跟住應該會有啲傻仔認我嗨嘅啦，我諗。而家8.8啦。冇人認我嗨喎，衰嘢！喂，咁好多人喎，人真多啦！人真多，好，10秒，10、9，喂，錯切嘅人又嚟啦，8、7、6、2、1，跳！哇！我要開箱嗰陣時，我要攞咗嘢食先。好啦，着裝。我睇我哋係咩場先？仲有一格。啲嘢喺度。好啦，劈書。我哋呢次呢要，哇！哇，正啦！咁長啲人死硬啦！主導我嚟啦！全部人都同我死開！我有岩漿桶，全部同我死開！開唔到箱嘅，唔搞錯。開箱啦！不知所謂。開箱啊！又夾。放。整把石劍，跟住拎好啲木材啊！嗱臨搭過去主島，跟住放岩漿，正 shit 啦呢鋪！我都係唔肯，陣間又俾人話。
唉，終於開到啦。好，着裝，嗱臨啦。唉，褲又冇一條。我要payback 啊，衰嘢！我要攞好雪球，準備出擊。你覺得主導嗰啲商戶係你嘅咩衰嘢？我嚟懟冧你啦！佢仲未見到我，但係佢身上係石，係鐵劍啊！呀！鐵劍啊！劍俾呢條友，你條 bullshit， 激死我！攞走我把劍，死嘢！我唔會原諒你嘅。嗱臨啊，攞嘢走人。攞晒啲肉佢，喂，有蛋糕好正。Yes，泥土我劈低俾你啦。咩啊？呢個係生豬肉個殼，生豬肉劈低俾你啦。沒屁用的爛東西，爛透啦。金劍我帶上。好，劈友時間，全部給我出來好嗎？我剩得一個人。你今次唔使意同我走，同你講。呀，你識掟我唔識掟，你識掟我唔識掟，你識掟我唔識掟，你識掟。算啦，唔同你玩。有冇弓箭啊？我諗到啦，倒岩漿桶啊！你唔講我真係唔知，我身上面有個岩漿桶喎。你同我小心啲啊！你條 bullshit。佢想過嚟？你想過嚟？鑽石虎 by shit。鑽石虎。未驚過，好狗啊！呢條 bullshit， 我疊高啲掟你，吹咩？喂，咩事？神 payback， 我討厭 payback。喂，你想匿埋一世啊？係咪啊？嚟打我啊！我仲有一組雪球啊！弱智，不知所謂。咦？你幫我拆咗啦，多謝。你可以去死啦！你打唔到，喂！賤呢？一條狗呢？而家香港地戰呢周街都係，唉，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實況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就唔會出片噶啦，除咗咧呢個係啦，聽日乜都唔會出噶啦。好，聽日就係如斯嘅休息啦。好，聽日再見。唔係，我哋禮拜四再見啦，拜拜。唔係，聽日會出火燃氣喎，係咁。